冇個速度啊，冇個速度。後啲我呢度仲有位喎，我呢邊仲正啲喎。OK。我琴日偷咗俾你好㗎。我唔記得啦，總之係靠右嘅，我唔係右邊嘅，右邊。係咪上得好靚啊？唔係夠速度啫，都係夠速度，啱啱行得順就得咯，唔順就係撞手神㗎咋。啊！唔速度啊，冇速度。哦，二衝啫，二衝，好嘢，好嘢啊！唔關二衝事啊，技術好啊！有位係嘛？夠位係嘛？OK，得冇嘢，我驚唔夠位啫。啊，唔係食得應就係咯。上腳有夾車啊！阿華有冇夾車啊？我又拋起咗。即係我有夾車啊？要睇翻片先知。我拋起咗，冇睇。因為我落腳。去到嗰度都係咁樣。哎呀，未夠衝力㗎。OK。夠衝力就得啦。誒，還地到佢啊！阿華冇問題，你點去嗰邊嘅？啱啱喺個斜位有個路仔啊！哇！有個路仔就喺嗰度上，跟住一路上嚟。好開心啊！啊，過晒啊！係啊，好開心，喺晒呢邊樹頭上。哇！一上嗰個即係條坑隔離有個路仔㗎嘛，一上嗰度跟住一路上埋呢個只咁樣過啊！咁就話你試下，嚟一試下，落翻去啦！哦，上唔到條脊，多咗少少。呢條路仔，跟住駁嗰個，跟住喺呢度上，呢度上，跟住呢度。唔好攞太多去，我哋會睇到。OK，蛋哥落去再玩多次，頑皮蛋，搞掂啦，靚上到哦。落咗去，落咗坑啦！好，掉頭出嚟，靚，好，跌咗落去。誒，似啦，好嘅 ，yes。係咪好啦？有成功搞法。係啊。雖然唔係好撚難嘅位。
係咯。唔俾我落喎。又唔係唔記得行嗰度添，唔記得行嗰度添。喲，靚仔啊，好靚啊，好靚。好，得話。攞得唔夠油，攞得唔夠油，要片埋右手邊嗰個波拋過去㗎。攞得唔夠油啫，要片埋右手邊個波拋過嚟。我知啦。你知，阿蛋哥你唔好揸咁快啊！你揸得太快，睇你唔到條路啊！只行嗰度。唔係我影你哋啊嘛！哇，我真係用心良苦啊，大佬，諗住有片頭㗎嘛。喲！甩鞋，等我就係甩鞋，得嚟緊，我飛落你度啦！哦，試多次。好啊。OK。啊。咁撚耐都未上嚟嘅。我玩咗幾次啊，玩嗰啲波佢哋喺度。
我後邊有人啦，我落啦。撞佢，一個撞一個。哇！唉，始終跌翻落去。始終跌翻落去。又係起晒頭喎！哦，係喎，左邊喎，我哋右邊上好玩啊！二波嚟嘅呢個，入翻去一波先。啊，爽啊！啊！哦，輕輕鬆鬆。啊！啊，都唔錯，都唔錯，都唔錯。
夜晚。係啊，喺呢個位，呢個位最好。哇！真係睇唔到，大佬。哇！撚到腳都軟啦。哇！真係唔同咗，都唔使準備啊。我嗰種揸法咧就比下嘅，佢哋高手嗰啲咧全部係手啊，好多個手友。啊！力王啊！阿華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嘅，好嘢，好嘢。影自己有咩好嘢？梗係影人咯。喂，成日一齊行啊！坐咗喺車度好耐啦喎，一齊行啊！我轉頭會嚟啊！你走波！啊！哇，好斜㗎喎！啊！
埋嘅咧？邊啊冇哥，影同學，哇速度你睇下，哦，哇快到癲啊，快到癲啊！唔好大煙啊，唔好講嘢啊！哇！你個山幾多人？哦，山頂上嘅朋友，山頂上好多人啊！哇！能夠嗰陣頭先冇開機啊，啱開機啊，好靚啊，好靚！喺北角啫。哎呀！哇！經驗搭夠，好技術，好技術，好技術，經驗搭夠。哇！成個 Superman 嘅 S 咁嘅喂，喂，去埋嗰邊。喂，呢邊走啊！呢邊走啊！我係望住你嘅，我都唔知點避啊！我係望住你啊！魔鬼嚟嘅，我而家要掉頭啊，大佬！你應該點掉頭啊？咁難撚咗。魔鬼嚟㗎，魔鬼嚟㗎！嗱，自己衡量啊！嗱，呢啲魔鬼全部喺晒度。係放低。吉口啊！係。遠撚咗喎，點解啊？先上到喎。哦，今日 pizza。誒，你行你上去啊？你行先，好大嚟喎，師兄。啊！
企穩個人先得㗎，人都未定，死鼠佛火咩？係咯，彈唔到啊！原來呢度有個危機嘅。1、20，慢啲，慢啲，慢啲，睇你腳，睇你腳喺邊，係咪？我驚你砸到自己腳啊！嗱，子，我意思就係咁啦。你上去幫佢拉頭，拉頭啊！你上去幫佢碌個前碌，我喺後邊。嗱，啲高手就唔落去㗎啦。20，唔得啊！我上咗車。得啦。唔得啊！你企上上高，你企上。極力子喂，極力子喂，拿極力子啊！1、2、3，我推碌。係，好得。快啲。好走。咁論盡嘅，唉，呢級你話先，呢級梗係死啦！我如果呢邊係得。哦，遠撚咗喎，點解啊？粉咗可能啲路，俾我哋刨粉晒啊！唔關你事啊，係俾我哋刨粉咗啊！係啊，唞下先啦，大佬，你用咗啊？而家蛋哥咧，你同佢一齊喺嗰邊落噶嘛 ？OK。哇，走晒啦！行啲啦，喂，唔好揸咁快啊！好，做咩事？哇，好粉啊！我想話俾你聽啊，唔好嘈啊！我前日先行過啊。唔好嘈！咪咯，唔好嘈。大哥你啊，我啱嘈啊，後面。多謝，好嘢，有勇氣啊！睇都唔睇啊，就一個轉右就上啊！真係好嘢！咦，唔係我啲冇歌，佢都係上一，喂，好似回水喎，大佬嚇咩退飛喎？退票，係咪退票啊？哇！屌你，佢撚錯窿啊！佢錯窿啊，不過都掂啊！佢唔係你嗰位上咩？即係要喺中間，佢棵樹嘅右邊啦。而家佢攬住棵樹嘅右邊。呢棵樹就上到噶咯喎。但係即係要拗翻右水喎。
喂，咪吹啤啤咩 ？OK 喎，嚇慢慢咁啊。呢度唔使快噶，上呢度慢啲好啊。係咪啊？均速就得噶啦。均速。過咗樹。運氣喎晒，嚟！支避震太硬啦，我就教，即係唔係我呢條咧唔知啱唔啱，即係我得一條啫。咁都唔啱喎。唔係啊，可能知嘅啫。希望啱。咦似喎。誒掂。Perfect。哇！勁啊！哎呀，我有樹根喎，嗰度可以爬上去。呢架得㗎呢架。冇干落咁啊！適時，適時。哇都好斜喎，你唔好話喎。好喐有車。哦，好靚啊！誒，好嘢！哇，呢個係邊個㗎？車咁樣阻住晒。頂住腳踏，頂住腳踏。我咪頂住條胎啊，大佬！佢最慘咧，有一條環咧，個引水嗰啲咧，驚佢啊！啊嗱，有錄影機㗎嚇。我係玩到兩個圈啊，講笑，唔該冇講。哎呀，等我嚟。夠皮啊！哇，咁多人嘅，去搬走先，搬走。車啊，咦？喂呢邊，喂呢邊啦。太難啦呢啲對我嚟講。啊，我哋回頭太難啦。難咪就上多幾次啊，唔難噶啦。呢個 Billy 話難，我未聽過㗎，我未聽過 Billy 講嘅難呢個字啊。好揾粉啊！我未聽過 Billy 講難呢個字。我跟住我老婆玩下啲 BB 路先。係知啦，愛妻號。我點敢玩你啊？你慢爬高手嚟嘅喎。使乜講？車嚟嘅。嚇，使乜講？嚟喐！係。低你少少，啱啱過咗條坑。高唔高啊？高啊，指咗去右手邊不過。喂，阿你落嚟轉咁樣，咁啊冇咁犀利㗎，唔使掉頭啊。你過順住個棵樹咧就 OK 啦。呢個位一停就唔得啦，一氣呵成啊！一定要順住，你就算唔可以，你仲話鋸咗棵樹去喎。係咯，好啲㗎。嗰陣時開嗰度黃風路已經把鬼火㗎啦，開撚住撚咗鋸撚咗直衝喎。屌人哋咁樣一埋去，跟住90度角先向開有上㗎嘛。喂，咁你種翻棵樹啊要？個個喺度鋸實晒啲樹喎。好，初三去種樹。我屌到啊真係，我幾多辛苦先揾條咁嘅路出嚟，之後走去改撚晒喎。上唔到咪要嗱喂，變咗嗱，你喺呢度左手邊你直衝又冇意思㗎啦，即係變咗係垂直上㗎啦。係啊，因為你拉得直，冇棵樹直咪。我就特登咁做㗎嘛，咁先至增加佢嘅難度啊嘛。喂，你用一波二波啊？二波，梗係二波啦，點會用一波啊？用一波咋嘛450用一波，唔好玩啦。 ？48尾鴉嚟啫喎，13頭鴉喎。冇問題啊，我哋14指頭鴨。哦，4。你位靚嗰啲聲，得有位。一波梗係上唔到啦，屌！誒得啊！哇！哦，yes，係啊，450點會用一？幾鬼靚啊！有個水好嘢。點啊細去到邊度啊？誒唔係喎，你倒波船嘅。嗱呢度，你盡量坐外邊。你入到外邊嗰時唔好行嗰條坑。
跟住你加到速，你先至慢慢偷翻正，或者斜斬咁過去，唔好挨住右邊嗰個樹，因為右邊嗰棵樹嗰條坑嗰條根咧突咗出嚟㗎啦。日都未直上到，好嘢。多次就得㗎啦。佢咬撚住個右邊嗰個批位啊！哦，哇，上晒啊！我過完棵樹，我又唔覺嗰位又咁斜喎，即係一埋到去，哇！撲街咁斜又係。誒，去翻右哦，直上到頂。都斜嘅咩上屋？上面都係斜㗎，點會唔斜啊？點會唔斜？係啦，成個蛋散。但係唔衝又唔夠速度喎，我啲經驗話佢。你一埋佢一上先可以行油啊嘛，一上先俾行油啊嘛，咁咪唔會撞咯。呢度俾行油就撞啊嘛，一埋到俾行油咧就升頭上啊嘛。指住右邊上到咁上下先指翻出嚟啊！係啊，早咗指出嚟啊！佢早咗咪算咯，你一早就落咗條坑度啦已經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啊一路喺呢度就得啦。係啊，我明啊，我而家睇到啦呢度啊。哦 ，OK 喎。停咗油，係靚走喎。誒，有決心啦！嚟又高啲，誒，又高咗啦，高咗啦，大哥。快高長大咗啦。其實唔使翻俾㗎喎。係啊，點啊，大哥？敷撚住個屎忽。哇！咁啊，今晚咪食飯先，有燒鵝。嚟嗰網你唔夠啊？講完啦，嗱有錄影我嘅，搞掂。好，夠人。影相未啊？影啊！哇，影片呢個點影相啊？蛋哥，你有冇留意呢棵樹啊？你次次都係呢棵樹喎。好，成功落山，安全落山，蛋哥安全落山。